真面目啊！煉獄下界，下就會係咁樣啦。跟住上咧，你就係褪翻佢上去，咁就係上啦。OK，one go。哇！成隻撞暈咗，飛埋出街。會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拜拜，咁多位係時候嚟試下新嘢啦。今次我哋要試嘅陀螺係，得啦，萬眾期待嘅 UX21嘅3陀螺套裝啊！得啦，哇！咁就係有呢個封面嘅煉獄下界啦。同埋呢個白銀戰狼，同埋呢個叫做飛龍翱翔啊，即係薯片龍啊，咁多位，哇，好正啊！嗱，呢個套裝大家點解會瘋狂咁搶購呢？睇落佢好勁啦，同埋有一個新嘅系統啦，同埋呢對上一次出嘅套裝呢已經係講緊鯊魚啦。嗱，鯊魚就係咁樣一盒有3隻嘅，咁啊鯊魚咁勁，咁啊大家係估哇係咪呢盒都係筍嘢呢？咁樣咁。所以咧搶到黐線嘅，咁啊同埋咧，我覺得佢以材料嚟講係非常之優秀嘅。首先呢隻戰狼白銀戰狼非常之有型啦，紫色版呢個紫色超靚，咁然後咧佢配咩啊？970 R 爐啊，大佬970實用 R 爐又係戰鬥專用嘅，所以不得了。咁啊呢個薯片龍大家唔使講啦，咁啊之前咧係美版先有嘅，咁依家咧就係日版同埋依家亞洲版咧第一次出現嘅，咁所以咧大家都非常之期待噶。OK， 咁我哋冇講咁多啦，開箱啊 ，Let's go！嗱，大家一眼睇晒就係咁樣嘅啦。OK， 大家呢個就係真面目啊，煉獄下界，哦，好靚哦，幾聚手喎。嗱，跟住咧佢就係配一個2set 軸嘅，但係我諗大家對嗰個2set 軸係冇乜特別興趣啦。跟住咧我哋要睇佢呢個啦，切換模式啊。嗱，依家就係上啦，我睇下點樣換下先。哦，就係咁樣撳落去啫。OK， 下就會係咁樣啦。跟住上咧，你就係褪翻佢上去，咁就係上啦。哇！呢嚿嘢玩得多會唔會鬆嘅咧？呢個褪上褪下呢個 ，OK。好，我哋測試下呢隻煉獄下界幾重啊？哇，42.57啊 ！Oh my god！ 好，跟住俾大家睇埋隻白銀戰狼，好靚啊！呢個紫色 ，Oh my god！ 跟住下邊有個黃色嘅，哇，下邊係藍色嘅喎，原來神嘅固鎖970。OK。哇，好實喎！呢個970 R 軸黑色嘅，哇，好靚啊！好，最後就係呢個薯片龍，大家叫佢薯片龍咧，就係因為佢好似品 X 嗰隻薯片啊，翹起向上嘅，所以咧就係薯片龍880嘅固鎖 ，B 軸咁樣嘅，OK。好，跟住係我哋嘅實測時間嚟啦。好，首先咧，我哋試下呢個高模式原裝2set 軸對我哋嘅鯊魚啊。呢個係360嘅J 軸啊。會好似都幾好轉隻煉獄下界嗱，佢嘅高度夠唔夠咧？喂，嗱，佢嘅2set 軸咧係唔係好轉得嘅啦？依家係高模式啦，我哋咁樣拍入去，好，咁佢就變咗低模式啦。我哋試下低模式嘅2set 軸，可能係個軸嘅問題啊！大家可以試個高模式原裝2set 軸對神像，呢個神像咧係160FB 啊，即係都係啲廚嘢嚟㗎啦。我哋試下同啲廚嘢打下，好難搞。
啲。OK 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大家神像直接撞飛咗。低模式嗱，低模式咧，我自己覺得啊，係撞人哋個固鎖，即係搏撞爆人。高模式咧個感覺咧就係撞啲即係大隻啲漢堡包嗰啲 CX 嗰啲咧。One go shoot！ 睇下撞唔撞得爆隻神像啊！好啦，已經係冇乜力啦。我想講，即係呢個2set 軸咧，嗰個持久力極低。OK， 我哋玩第二個軸測試下，係低模式 R 軸啊，都係用翻頭先嘅對手啦，完全戰敗咗啊！鯊魚360J 啊，呢個 One Go。好 R 嘅煉獄下界。哇！即刻好進取啊！哇！見唔見到啊？靠佢嘅重量啊，因為佢呢個都幾重，42.57嘅重量一嘢撞飛咗鯊魚，有 feel 啊！低模式咧，你唔會夠鯊魚低，啲鯊魚本身都係矮噶嘛，即係所以咧低咧都係未去到鯊魚咁低，所以就未必咁易界爆到佢。我哋攞神像試下，高模式 R 軸對我哋嘅神像，都係頭先嘅160 FB One Go。上去撞第3下，撞唔飛，仲有冇 feel？ 哇！撞唔飛就應該煉獄下界，可以等下一屆啦，真係。係啊，冇錯啊。我哋試埋低模式 ，One Go， 界爆佢！哇！雖然唔係界爆，但係成功撞飛咗佢啊！好嗱，我哋試多樣啊，就係咧高模式嘅攻擊 R 軸對上大家都好中意嘅天馬漢堡包啊！呢個帝王爆擊啊，呢個係 W 環啦760H 軸啊。OK， 嗱，不過我呢隻好少用啊，所以咧未必好定噶，冇 tune 過噶，但係試下啦。發射成功。撞唔撞得飛隻天馬咧？哇，都大力噶喎。OK， 低模式啊，理論上低模式應該唔夠天馬打嘅，但係我哋照試下。One Go。冇錯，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試下傳說中用咗豬都會上樹嘅 LR 軸 ，OK，LR 軸嘅高模式對上鯊魚啊！有啲 feel 喎，佢咧好似唔係好大力咁，但係咧佢成日掉一掉咧就可以撞飛行出2分區，幾有 feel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試埋低模式 ，One Go Shoot。以為佢復活啦，跟住佢衝埋出去，跟住佢翻轉頭。嚟，我哋試多次 ，One Go Shoot。哇，爭少少上，出咗3分區，可惜啊 ！LR 嘅力量。嗱，睇咧就係唔夠力，係啦，試下向上嘅 LR 對新張160 FB 啊，都係 One Go Shoot。夠唔夠力撞飛神像咧？
哇！界爆咗 ，OK， 哇！估唔到係上面嘅模式界爆咗隻神像啊！好，我哋試埋低模式對神像啊！界爆佢，連續下界，碰唔碰撞到咧？咪撞到啦！頭先已經撞到佢上咗軌㗎，但係可惜冇事啊！哎呀，可惜啊！高模式 LR 對帝王白擊雲稿。OK， 嗱高模式撞暈咗咯，其實頭先係咁咪要大力啲，我哋試埋低模式。哇，好刺激啊！究竟可唔可以撞暈天馬咧？嗱，好似暈暈地啊！我哋有冇機會啊？繼續削佢下邊，但係好似都係持久力不足啊！好，我哋繼續啊！我哋試埋持久型之後有冇得玩咧？嗱，我哋試下高模式配呢個 H 軸對鯊魚啦，都係一樣雲狗。高模式，哇暴走咗，但係好似可以嚇低模式 H 軸。哇！爭啲反彈走個鯊魚。嗱，鯊魚咧應該就唔夠力撞飛我哋嘅。OK， 係啦，低模式好似冇咁好轉咁嘅。高模式 H 對神像，哇！夠唔夠神像轉呢？究竟搶中嘅時間，低模式啊！削走佢！哇，好唔穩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唔係，其實都還好嘅。哇！撞暈咗，見唔見到啊？撞暈咗神像，成隻斜咗，得唔得咧？哇！成功撞暈咗，竟然係低模式撞暈。高模式 H 軸對上帝王雲狗，夠唔夠天馬冚咧？夠唔夠帝王冚咧？哇！爭少少，但係天馬暴擊就係咁出色啊！佢嘅重量。哦，低模式 H 軸，哇！咁暴走嘅低模式。低模式係睇嚟係完全冇得同呢個帝王暴擊打添喎，你完全冇持久力，跟住又冚唔爆佢。OK， 同女武神一樣咧，都係唔會爆嘅。咁我哋咧試下啲得意嘢 ，Y 軸，而家成個好襯喎，其實有冇 feel 咧 ？OK， 我哋試下上模式先啦，條雲狗。哇！炸玩睇好高，然後飛咗出街。低模式係點咧？好嚟啦，雲狗。好似幾好撞喎，幾襟撞啊應該話。同埋有尾速啦 ，Y 軸應該係最尾嘅尾速，有冇 feel 咧？
都係爭少少。突然間醒起，我仲有女武神啊！我哋可以試下呢個煉獄下界對女武神。我用翻 LR， 呢個係向上模女武神。女武神係用緊 WB 族啦，呢個係Go Shoot。究竟可唔可以打飛女武神呢？呢個持久型嘅女武神，會有啲機會喎。哦，係女武神贏少少。好，試埋低模式 LR 全攻型雲高。哇！佢瞬間復活女武神，第二下嗱復活唔到啦，今次。我哋真實落場試一試啊！3對3，我係廚到盡啊！用呢個煉獄下界神像鯊魚對呢個銀狼女武神同埋子彈，睇下有冇 feel 先。嚟打頭陣，係呢個煉獄下界對呢個銀狼啊！嗱，大家唔知會唔會可以咁啊？即係我哋睇完之後咧，一知道咗對方係銀狼，我哋咧銀狼應該要打爆佢，所以我覺得我係要低模式嘅。即係呢個就係戰術嘅切換啊，睇下得唔得啊？嗱，我睇翻官方嘅規則咧，嗱呢度寫第8點啊，若想變更具有切換模式功能零件嘅模式，或者變更固鎖輪盤零件嘅組裝方向咧，雙方確認完陀螺正反面，向裁判提出申請同意咧，每個回合都可以進行變更。即係呢度咧就係寫，你係可以睇住人哋嘅陀螺咧，再轉你嘅上或者下毛㗎。2、1 Go Shoot！ OK， 我哋戰術成功啊！2-0，神將160 FB 對女武神 WB 啊，1 Go Shoot！ 哇，走咗上軌，哇！好冇事，頂到一輪攻勢。好，照道理咧，我哋應該係轉贏到女武神嘅。雖然暈暈地啊，我哋隻神像冇問題。呢個鯊魚360J 對呢個子彈啊，子彈師就1 Go Shoot！ 哇，分身！夠唔夠轉呢？哇！俾人圍攻之下，鯊魚輸咗少少。我哋繼續用煉獄下界戰術調整，對手係用女武神喎。呢個時候呢，我覺得佢唔會爆，所以呢，我哋應該要用一個上模式去對付佢。呢個就係煉獄下界嘅玩法，1 Go Shoot！ 哇！成隻撞暈咗，飛埋出街。我哋嘅戰術運用大成功，大家點睇 ？OK， 大家試玩完呢隻煉獄下界啦。嗱，我自己感覺咧，就咁換族去測試咧，都玩唔到佢好玩嘅地方。最好玩，我覺得真係實戰嗰陣，即係透過睇到人哋出咩嘅時候咧，去應變啊，去用上定下啦。暫時有玩落啊，都係攻擊型 LR， 即係就算上定下咧，都有佢嘅擊飛能力幾好。不過復活能力我覺得係低啲嘅，即係始終佢冇女武神咁大隻啦。同埋呢個攻擊玩法咧，我覺得幾克制呢個鯊魚啊，係可以完全打飛鯊魚，鯊魚打唔飛你嘅。第一次喺 YouTube 拍呢個試陀螺嘅片，大家中唔中意咧？或者中唔中意陀螺嘅片咧？咁啊記得留言話我聽，咁啊同埋記得話埋我聽，有啲咩玩法，即係配咩都好，或者咩配置，即係佢嘅隊友係咩都好，都可以話我聽嘅，好唔好？多謝你哋，咁啊呢條片去到呢度啦，中意嘅朋友記得 like、訂閱、留言咗分享呢條片，like 埋 Facebook、IG， 咁啊有咩陀螺片我會即刻剪俾大家睇，我去剪片啦，下條片見，拜拜。